法國東南部嘅城市康城最著名嘅每年5月舉行嘅康城影展，今次第一次踏足呢個城市，當然要去平時行紅地氈嘅地方睇睇啦，然後睇下康城究竟係點樣嘅城市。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 是日菜，蚊仲來，是日推介呢個 beef tartare 係一間咁靚嘅法國餐廳，叫 Fresh。但以前係食佢咩嚟嘅？唔係齋牛肉嘅喎，佢醃晒㗎。我終於有翻啲水準啲嘢，係香啊！你一定要中意食生嘢先得，唔係即係 OK 生嘢先得。係，但係好試下呢個。呢個好食喎，連我意粉都。哇，好食喎！哇，好香喎！好啦，嚟到康城啦，呢個咧就係佢哋嘅平時紅地氈嘅盛況啊！咁依家冇紅地氈啊，大家都慕名而嚟喺呢個樓梯口影相啊！係啦，而對面馬路咧就已經係 Chanel 啊、Dior 啊、Prada， 幾靚喎！呢個真係同意大利好唔一樣。睇下先，好啦，影張相，影康城嘅街道。今日星期日咩都冇開到。哇！真係一間都冇開啊！星期日一間啫喎，都冇開。入唔入到啊？呢啲入唔入到？冇啦，都冇開。有員工應該。依家嚟到康城嘅最大嘅購物街啊，係空無一人啊！大家都好遵守星期日唔返工呢個理念，幾好嘅，幾好嘅。名牌店唔開先勁。連鎖店。你唔覺得呢度比意大利好似好乾淨咩？啲街，即係行得開心啲咯，係。同平時咧，意大利嗰啲咧 shopping 咧，咪好多都係好 cheap 啊！呢啲好似大部分都係即係靚靚仔仔嘅 department store。哦，呢個真係商場喺度，有個商場 Grey Devil。你話係麥記睇下。冇啦，冇時間算啦。冇啊！我啲人嚟呢度都係度假 feel， 佢全部啲嘢都好度假 feel。總括嚟講咧，康城都係一個比較度假 feel 嘅一個城市啊，所以好天嚟咧 perfect 啊！關於海灘啦、酒吧啦、casino 啦、shopping 啦都有齊晒。咁啊，當然一個密雲啦，冬天咧做嘅嘢咧唔算好多。咁啊，呢條嘅 City Walk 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 enjoy 睇下法國嘅另一面啦。Surprisingly 咧，呢度係亞洲人係好少啦，大部分都係白人嚟嘅，同埋都係相對好似係比較安全啲嘅呢個城市啊。好啦，就嚟到呢度啦。